間。請全部先舉手啦，但我示意先至講。咁我每人最多3條，前邊第一行藍色3個位。佢一定要留意個人嘅健康，如果身體唔舒服咧，就要作出防禦嘅措施，呢度好重要，口罩啦、睇醫生啦等等。穆迪呢個情況就我哋琴日咧夜晚咧亦都出新聞稿。穆迪嗰個對香港嗰個評級咧，下一個後邊嗰個深色衫。我想問埋高鐵嗰度，即係頭先話擔心到時候人人都填。第一行。司長，其實首先即係關心下你個健康先。見到你都咳咗幾次，其實你自己有冇即係身體有冇問題嘅？冇問題啊，冇問題。我只係逐親就唔使得，多謝你關心。會唔會即係考慮要戴翻個口罩？冇事啊，冇事，唔使擔心。另外見到阿陳帆局長咧都戴咗口罩，其實係咪以你了解官員裏邊有冇人即係已經係病咗呢樣嘢？我冇留意啲同事係病，今日我同事個個都狀態好好，不過我淨係飲水係逐親，多謝你關心。